女仔獨居係要用幾多錢呢？有啲細節位咧係我好後悔冇早啲知道。電費喺夏天嘅話咧係有一個隱藏開支咧，咁嗰度咧已經慳咗唔少錢啦。住咗落嚟，我先發現原來都係一個需要考慮嘅因素係啲咩呢？就係Hello， 我係小明喺度同大家 update 下近況，就係我最近咧終於搬咗出嚟住啦。咁今次呢一條片咧都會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女仔獨居係要用幾多錢呢？另外咧我都會分享一啲租屋嘅小貼士啦。咁當中有啲細節位咧係我好後悔冇早啲知道嘅，咁我都會喺呢條片度一次過講晒俾大家知。咁首先咧就會講下租屋初期嘅開支先啦。咁成日咧都聽到啲人話要俾2按1上，咁即係究竟要俾幾多呢？咁假設用我呢一個租金為例啦，我而家呢度租金咧係11000蚊，咁2按1上就即係要俾33000蚊，咁已經包括咗2個月嘅按金，再加1個月預繳上期嘅租金。咁呢2按係喺你到時退租嘅時候，業主 check 過所有嘢冇問題咧，呢一嚿錢係會俾翻你嘅。另外咧，我哋都需要俾厘印費啦。咁厘印費咧，多數就會係業主同埋租客咧就各自承擔一半。咁以我呢一個單位為例，我需要俾嘅咧就會係332個半啦。最後要俾嘅咧就會係經紀嘅佣金，多數經紀佣金咧就會係租金嘅一半。我呢一度咧就要俾5500蚊俾我嘅經紀。咁另外買家私家電嘅 budget 咧就好視乎翻個人啦。咁我呢一個單位咧一開始就係冇任何家私嘅，咁只有基本嘅家電。當時就預咗1萬蚊係用嚟 for set up 成間屋。其實冇家私都有冇家私嘅好，咁你就可以按照翻你自己中意嘅 style 去佈置你間屋啦。咁漏咗有一樣嘢冇講呢，就係水電煤嘅按金啦。咁呢3樣嘢咧喺你交第一期嘅費用嘅時候咧都需要交埋嘅。咁我 check 翻我之前啲賬單，我電費嘅按金咧係俾咗1100蚊，水嘅按金咧我俾咗400蚊，而煤氣方面嘅按金咧我係俾咗600蚊。呢3樣嘢加埋咧就已經俾咗2100蚊噶啦。咁呢3樣嘢嘅按金都會係喺你到時取消咗呢個賬戶嘅時候咧先至退翻啲錢俾你嘅。咁初期開支咧我就俾咗50932個半啦。再嚟就會係日常支出，咁雖然呢一樣嘢都係好視乎個人你平時嘅消費習慣啦，模式係點樣，咁我都會簡單用我平時嘅生活嚟到做例子俾大家有個參考啦。首先呢，就會係水電煤，咁呢一啲呢，多數我會形容佢為一啲固定嘅費用，咁電費呢就好視乎季節性嘅啫，咁夏天當然就貴啲啦，因為你俾冷氣費嘅錢都會貴啲嘅。如果我電費喺夏天嘅話呢，係需要俾大概500至600蚊，咁如果去到冬天唔使點樣開冷氣呢，個價錢就差好遠啦。咁我只需要俾係 around 100至到200蚊左右呢一個 range 咯。咁水費呢係會超級平嘅，2個月只係需要俾11個9嘅啫。咁至於煤氣費方面啦，我1個月大概會係100蚊至到150蚊左右。咁其實都係睇翻我當月嘅使用情況。仲有呢，就會係寬頻上網，視乎你租嘅屋苑啦，同埋你揀咗咩 plan。咁我就冇乜特別要求啦，我只需要佢基本上到網其實就好夠噶啦。咁我寬頻平均每個月係128蚊。之後呢，就會係交通費啦，因為我平時翻工嘅 location 都比較遠啊，咁所以我喺車費方面呢就比較貴。咁我1個月大概要俾嘅交通費係1200蚊左右。至於食嗰方面呢，我就多數一係就外賣，一係就自己煮啦。咁有時星期6日呢都會出下去食飯。咁我每個月食嗰方面呢就使咗大概3000至4000蚊啦。咁因為我翻工嗰度有 canteen 食，咁價錢就相對平啲啦。咁同埋可能我夜晚咧都會自己煮嘢食，咁嗰度咧已經慳咗唔少錢啦。咁再嚟咧，我就會形容有一個隱藏開支咧，就係日用品啦，即係你平時用嘅紙巾啊、濕紙巾啊、衛生巾啊、垃圾袋啊、牙膏、牙刷、柴米油鹽啊、所有調味料啊，其實基本上可能我2至3個月咧，我就需要去補給一次，咁就 around 500蚊至600蚊左右啦。咁視乎你平時會需要用啲咩同買啲咩啦。咁之後咧，我就會想講下關於租屋嘅 tips 啊。上去睇單位嘅時候咧，記得試清楚啲家電係有冇問題。咁簡單，例如成屋嘅燈啦、冷氣啦，如果有雪櫃嘅話就打開下雪櫃啦。如果你煮嘢食嘅話咧，就打開抽油煙機啦，睇下佢究竟係咪可以正常運作啦。嗰陣睇樓嘅時候係夏天啦，咁我都有開晒成屋嘅冷氣噶。咁去到我決定租嘅時候咧，我先發現，咦，
原來間房嗰個冷氣係壞咗㗎喎。咁因為當時我上嚟睇樓嘅時候，我係開晒房同埋廳嘅冷氣啦，所以我就覺得都有凍風啦，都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咁後尾先發現原來係兩間房個冷氣係出唔到凍風，但係佢係着嘅。咁因為有啲單位換冷氣嘅話咧，係需要搭棚，係比較麻煩同埋好耗時。睇單位嘅時候一定要試清楚。咁如果唔係咧，就好似我嗰陣咁啦，咁我就需要開廳個冷氣吹入去房，我先可以瞓到啦。咁但係因為通常廳嘅冷氣咧個匹數都比較大，咁嗰一期嘅電費咧都俾得好金。最好咧其實就同個業主一齊去檢查下啲家電嘅損毀程度。咁呢一啲咧最好就大家白紙黑字寫清楚啦，咁就其實係對大家有翻個保障嘅啫。最好咧就係簽約嘅時候就同個業主講清楚啦。究竟如果家電上面有損毀係由邊一方去負責呢？建議會問清楚會比較好，咁以防日後有啲咩爭拗咯。然後呢，就係需要睇廚房或者廁所究竟有冇漏水啦，就係你可以觀察下啲牆身啦，佢會唔會有啲位呢係撲起咗，咁同埋可能地板啦，如果係木地板呢，你都可以去敲下佢。咁因為如果有一啲地板係有滲水嘅痕跡，你敲落去嘅時候，佢係會有比較空心嘅聲音啦，同埋佢嗰個位零零舍舍係會脹起咗嘅。咁同埋你去睇單位嘅時候呢，都可以留意下究竟附近嘅大廈有冇做緊維修啦，或者附近係有冇起緊樓啦，係可能會造成一啲噪音啊，或者令到你屋企好大塵嘅問題。咁另外有一樣嘢我想講嘅呢，係關於28House上面嘅單位嘅價錢。咁有時呢，你見到嗰啲屋苑，佢會突然間零零舍舍有啲好平嘅盤喺度啦。咁去到我問個 agent 嘅時候，先發現原來佢嗰個價錢係冇包到差餉同埋管理費。咁所以其實你喺28House見到個價錢呢，都未必係嗰個實價。咁我都好建議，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個單位，你都盡量去聯絡個 agent 咧，去問清楚究竟佢個租金係幾錢。咁如果你嚟緊呢，都係諗住自己一個人搬出嚟住呢，我都非常建議你揀翻啲大廈呢，係有管理處同埋有保安嘅。咁係喺你有喜事上嚟呢，你都可以揾到人幫手。有一樣嘢呢，都係我住咗落嚟，我先發現原來都係一個需要考慮嘅因素係啲咩呢？就係我平時去網購送嘅快遞啊。咁因為好多時咧，自己一個人住，未必長期都喺屋企噶嘛。咁可能有時有啲件咧送到嚟屋企冇人簽收。咁而家好好咧，就係我樓下有個座頭啦，佢哋係會有一個幫人簽收快遞嘅服務。咁我只需要翻嚟嘅時候咧，去簽收翻我個件咧，就可以攞翻屋企噶啦。我唔需要再成日擔驚受怕個件擺咗喺屋企門口會唔會俾人偷咗？咁呢啲問題就已經迎刃而解啦。我覺得我而家搬咗出嚟住咧，用得我最多時間就會係做家務啦。咁因為你知女仔長頭髮咧，就成日都會甩頭髮喺地下。咁我而家2日左右咧，我就一定會吸一次塵同埋拖一次地。平時喺屋企可能你飲完杯水擺喺度，轉個頭阿媽就會幫你收咗去洗。咁但係呢度就唔係啦，你自己就算飲一啖水都好啦，隻杯都係要自己洗嘅。咁同埋就係洗衫啦，因為你洗衫基本上可能你隔1-2日你就已經要開一機衫。咁但係搬咗出嚟咧，就的確真係好有自己嘅個人空間啦。咁你中意做乜就做乜，你中意煲劇食嘢，幾時沖涼幾時瞓覺，冇人管你。咁呢一度呢，就係我當初點解想搬出嚟住嘅原因啦。咁同埋就係多啲時間去做自己嘢啦，亦都可以自己好好控制啲時間啦。咁好啦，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